Hello，歡迎大家嚟到大字 channel。哇！大隻字啊！阿祖馬龍真係犀利啊！除咗寫稿犀利啦，寫幾份咧，咁呢一個屬於嗰啲設計啊 design 都有嚇。大家見到大字啦。咁而呢個大字 channel 咧係啱啱最近先推出。今次咧我哋嘅話題咧就講下跑馬地日賽，因為咧跑馬地日賽11月頭咧就係會開始。咁而其實成季咧得一次跑馬地日賽咁大把嘅啫。點解我哋會有跑馬地日賽呢回事嘅咧？咁樣嘅，去到呢一個通常啦11月開始咧，就因為要換冬草，咁同埋咧亦都有個訴求啦，包括我啦，我嗰陣時喺電視台咧都成個訴求就係話跑馬地日賽咧唔好編一次咁少啦，編多一兩次啦即係對我哋啲老人家嚟講咧。跑馬地日賽你唔知啊，係我哋呢啲回憶嚟㗎。咁我亦都有好多嗰啲馬迷啊、馬主啊、會員啊，都可能住港島嘅，咁有時都益下佢哋嘅。你講得啱喎。我認識有啲資深嘅馬主咧，住港島區嗰啲咧，哇！原來佢成個馬季嚟講咧，真係主要都入跑馬地馬場，好少去沙田嘅。即係耐唔耐見下光就係一年就嗰一鋪咯，係啊。有咩故事啊？有咩故事？講開呢啲故事啦，跑馬地日賽根本係伴住我成長啦，就未必係你哋啦。因為以前跑馬地嘅日賽咧就多啲嘅，後來當然啦，即係自從有咗沙田馬場之後咧，慢慢日賽就多數就移師咗去沙田舉行。咁所以咧，跑馬地後來嗰個所謂賽事嘅地位咧就係以夜賽為主。咁而日賽咧就係頭先我都講啦，一季嚟講咧真係好似有一兩年試過唔知2次定3次嘅啫。咁而近年咧都係一季得一次谷草日賽。咁一年一次咁稀罕又真係幾過癮嘅，即係好似我之前講啊，啱啱對上嗰個禮拜咧，南區之星咪贏鬼咗嘅喺谷草嗰度。當日我寫稿嘅時候就話無啦啦咁喺贏開或者叫做跑得喺沙田接近咁鬼鼠走去谷草做咩？咁南區之星嗰班西裝友馬主咧，其實佢哋喺港島翻工嘅，係南區啊嘛。係咯，咁咩啊？就係轉過去跑，咪可以放工。轉彎道，順便去拉埋個頭馬先翻屋企咯。跟住今次嘅谷草日賽咧，仲有個亮點喎Lady 有關嘅喎。我哋嘅黃寶利，我哋嘅保利會咧，初次嚟到我哋嘅谷草啦。即係可以正式喺谷草上陣，因為以往谷草咧要考牌嘅，即係對啲10磅嗰啲見習生嚟講咧，因為始終谷草有急彎啊，嗰啲路其實窄就唔算話好窄，係主要係啲急彎上落斜啊咁樣咯。希望佢有好成績啦。係，因為事實上咧，跑馬地啊，以前咧，即係我哋而家喺看台睇過對面咧，有個叫做大石鼓啊。大石斜坡上。冇錯啦，其實嗰度係真係有個上落嘅斜坡嘅。咁而你如果睇嗰個鏡頭咧，直鏡嘅鏡頭咧，你會見到咧，我哋所謂有暗斜啊，即係上大石鼓嘅時候咧，有個暗斜。咁然後過完個大石鼓咧，又有個暗嘅落斜，跟住就轉嗰個所謂嘅直路灣即係以前咧就叫做養和苑灣咁樣咯。所以都唔係咁易跑嘅。但係聽聞好似話沙田跑開嘅馬過嚟跑日馬喺谷草係會成績好啲喎。正是有道理嘅。點解咧？跑馬地多數夜賽啊嘛。咁有陣時我哋見到一啲沙田嘅跑開嘅馬，初次過跑馬地咧，除咗要應付頭先我話急彎啊、上落斜之餘，最重要係咩咧？因為係個燈光問題啊。即係咧夜晚就係燈光。就唔係日光啊嘛，咁沙田多數係日馬啊嘛，沙田係真正嘅陽光日光啊嘛。冇錯。咁所以咧跑馬地嘅時候咧，以往都好多時係㗎啦，好多沙田馬喺跑馬地嘅日馬嗰度贏。咁所以變咗，如果有啲喺沙田本想交代嘅馬咧，但係又交代唔到。咪成日轉場話賺級數嘅，即係如果係呢個跑馬地日賽應該係賺2次級數喎，而家係咁樣。當然啦，即係如果佢一適應埋嗰個，即係第一有頭先話日光，咁變咗佢唔使望住燈光影響咗啦。咁所以咧就變咗佢用嗰個沙田級數咧
克服到嘅話咧，咁就爆㗎啦。咁我睇下呢條灘路會唔會之後幫到啲馬迷喺禮拜日嘅時候有啲斬獲。仲有事實上咧，頭先講燈光咧，真係我同啲練馬師即係退咗休嗰啲啦傾過偈，佢哋都講過以往嘅經驗咧，佢哋發覺有一啲馬，佢真係喺燈光照射嘅競賽環境之下咧，佢唔係咁專心啊！有陣時佢睇到個事情，原來佢咦點解有啲燈光咁？佢望咗燈光就冇咁專注，所以就影響咗個表現嘅。哇！咁今日佢有好多金句喎，即係見光死喎，有啲叫做係即係你見到㗎。夜晚睇嘢清楚啲必須兼顧喎。你見到㗎，即係好多資深嗰啲評馬人啦包括方 Sir 都係㗎，佢都有陣時好強調嗰隻馬日馬同埋夜馬。嗰個成績啊，嗰個表現啊，咁樣嘅，就好似我啲 friend 咁咯，夜晚去飲嘢，夜一夜先瞓，3點不露，跟住之後要真係3點先起身，朝頭早你試下約佢飲早茶，真係我諗成個喪屍咁樣行出嚟，我諗有時候啲馬都有呢啲咁樣，有啲巧妙嘢嘅。會㗎。都係會㗎。咁另外，祖馬龍你就都去過日馬跑馬地嘅賽事㗎啦。上年就有嘅，係啊。有咩唔同啊？覺得即係個環境啊，各方面啲餐飲點啊？係啊。你成日講啲美食嗰啲嘢嘅。唔係咁，我其實經常都去谷草嘅，咁只不過係平時係放工趕住入場，咁如果禮拜日係跑谷草賽事，咁可以條條入場咯。係啊，咁叫做即係都時間充裕啲，又可以跑耐啲，咁我係都幾中意呢個安排嘅。仲有啊，講起谷草嘅日賽，即係我頭先阿 Double 問我啲古仔啦，咁我可以講多一樣個古仔就係咧，當年咧跑馬咧就係好墟冚，萬人空巷，咁就好容易爆棚嘅，即係滿額啊，直情唔俾你入場㗎啦。咁誇張？係啊，咁然後點咧？嗰陣時咧，跑馬地嘅公眾席嗰個大樓咧，即係近門口嘅位置咧，就有支紅旗。咁嗰支紅旗如果當俾紅旗咧高懸嘅時候咧，一扯咗上去咧，咁就大家知道，哎呀紅旗懸掛咗，咁就翻去睇直播啦，係呢個事啦，真係游水翻屋企。係啊，唔係係去附近啲投注站嘅啲人多數。踎喺因為好容易爆棚，因為跑馬地嘅馬場又唔係好大啊嘛。咁所以咧嗰陣時我自己都經歷過係點咧？啱啱咧最後嗰10個8個。入到跑馬地馬場，一入到去咧，話俾你聽，嗰陣心態咩？贏咗一半啊！係喎，因為你贏咗一半啊！好搞笑。係啊！咁我哋而家都好幸福喎，其實。幸福，因為而家你投注工具有咁多，咁跟住有咁多直播啊、轉播啊，即係你唔使話下下真係要入到馬場你先至體驗到嗰個親歷其境個感覺咯。係啊，即係好似我咁咯，佢成日都係攞住份大字馬經咁樣周圍走咁樣咯，係啊，去到邊賭到邊。好識幫你 sell 啊！大字馬經啊，大家係。不過其實咁樣係咁樣嘅，我哋咧呢個第二 channel 咧好多話題嘅。咁今次咁啱有呢一個跑馬地日賽啦，咁就同大家講呢一個話題。下次更加有其他精彩嘅話題啊，精彩嘅內容咧，再同大家分享嘅嚇。咁今次嘅節目嚟到呢度咯喎嚇，我哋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嚇。OK，再見。拜拜。